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嘗試下將啲燒唔去嘅月餅重新做一個千層糕。咁啊，先講講啲材料先啦。首先啲月餅咧就剁碎佢啦。咁啊，好多啲就先雪一雪佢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個麵粉就做個皮嘅。咁餡料方面咧，我哋要再加啲嘢嘅，咁就開心果碎啦，南瓜子啦，椰絲 （cranberry） 就提子乾同埋呢個白芝麻，如果中意嘅可以加埋黑芝麻。咁就材料大致就係咁上下啦 ，OK 停㗎啦。芝麻咧，我哋就要烘佢。唔使烘得太燶嘅，係咁以烘出啲香味就夠㗎啦。咁啊，攤翻凍佢先。好啦，咁呢個開心果咧，因為比較大粒，咁我哋就留翻幾粒係做呢個面頭嘅裝飾，其他嗰啲咧，我哋要樣打碎下佢，就唔使打得太碎嘅。大約打碎，唔使太成粒就 OK 㗎啦。好，跟住個餡料先。好啦，啲芝麻好來啦，然之後將啲開心果碎攞埋落去。Cranberry 咧，我哋都係要留翻少部分嚟做呢個 topping 嘅。咁剩低嘅我哋可以倒，中意食幾多就幾多啦。咁呢個帶啲酸味，等佢中和翻嘅。好啦，提子乾，好啦，提子 OK 啦。咁就完之後咧。我哋就再加呢個南瓜子仁，份量嘅隨意啊，都係要留翻部分嚟做 topping 嘅。好啦，椰絲，隨意得㗎。好。跟住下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就要攪勻佢。呢度咧，我哋又用嗰啲雙黃白蓮蓉同埋呢個雙黃紅豆，撈勻就得啦。好，餡料部分我哋就叫完成啦。好，停啦。好啦，依家咧啲餡就叫搞好啦。咁就咁照睇落都五顏六色，味道都已經阿媽都唔認得出佢係月餅㗎啦。咁黃色嗰啲係月餅嘅蛋黃啦，咁有啲提子乾啊、西梅乾啊、椰絲啊，諸如此類咁，有啲果仁啦嚇。好啦，餡到呢度搞掂晒。好啦，咁依家咧我哋繼續。好，下一個步驟咧，我哋一早咧就搓好咗個麵包料啦。咁呢個係做皮嘅。咁我哋預計我哋4層，咁我哋係要切5份。好啦，先攤開佢先。好嗱，每一份咧
我哋咧就要推有咁薄，推咁薄。用些少暴力都唔緊要，唉，呢啲皮啊，因為始終係有筋皮就比較難推。嗱，穿咗都唔緊要啦，最緊要將佢有咁薄推咁薄。好啦，大約係咁上下啦，咁你鋪落去。咁啊個盤大細，你哋就自己喺屋企有乜嘢用乜嘢啦。拉翻開佢，穿咗都唔驚㗎。有多有少冇所謂。都唔使驚話岩岩插㗎，咁啊最後都係要切開佢㗎啦。好啦，鋪平咗一層，咁啊頭先整好咗嗰啲餡料咧，你退翻開佢。嗱，唔使鋪太厚，勻勻就得。好，停啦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咧就最後一層封頂啦。呢個咧就係4層餡，就5層皮。咁啊最頂嗰層咧，我會做大少少，因為方便一陣操作嘅，會冚晒4方8面，等佢唔好流風。
邊邊角，盡量最頂嗰層咧就遮晒佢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要做下啲裝飾啦。咁頭先咧就留咗啲藤莓乾，嗱唔使太多嘅，求其撒埋啲上面。有啲顏色咁嘅啫。其實咧乾果方面咧，你哋就個人喜好啦，同人哋買到啲乜嘢啦。如果你譬如買到啲蜜餞橙皮啊、奇異果啊，甚至係芒果乾啊，都可以嘅。就你自己個人喜好同埋買到啲乜啦。一個少量嘅提子乾。就咁揼面得㗎啦，唔使話好大工程去處理嘅。咁啊，頭先啲乾果，咁就南瓜子水。輕拍拍佢，等佢容易啲流喺面啦。好，最後就開心果。好得，製作嘅部分就暫時完啦。咁啊，依家可以準備安排落爐，水滾蒸20分鐘。我哋有大蒸爐啦。如果你哋屋企冇大蒸爐的話咧，就住你哋有幾大個，你哋就做幾大盤。好啦，依家就落爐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就蒸咗20分鐘，咁我哋依家就可以攤一攤佢。太熱咧就切唔到嘅，咁依家攤一攤咧，我哋就可以切。首先咧就將嗰啲邊收咗佢先。咁如果你唔介意喺自己屋企食，介意的話咧，其實就收唔收邊都冇乜大所謂㗎啦。好，咁啊依家可以睇下嗰個內餡啦，就咁嘅樣嘅。啲邊都可以食㗎，唔需要抌㗎。咁啊，自己中意幾大幾細自己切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成品啦。開閂機。